PC 3996啊，正。哇！哇！坐到開啦你，開啦！唉，俾佢影到啲。哇！終於坐到隻雞，坐到隻雞！哇！下邊啲巴士咪，我又要幫自己影張相，要晒時間。啊！趁佢綠燈快啲影，趁佢綠燈我嗱嗱聲自拍。你拍咗啊？咩啊？你拍咗片啊？咩啊？你唔拍？你唔拍？我拍，我就拍咗3760咯，依家拍3996，其餘嗰啲全部喺廠拍唔到啊！上次好坐過啦，行43啊嗰架3760，今日影埋3996，影全程啦，冇啦。我同我媽講聲話，我要影退役巴士。我諗你同我 friend 講話我搭中咗 ASU，跟住佢竟然冇聽電話。唔係，咁呢個算中特咯，中大特咯。係啊，上次都拍過啦，3760嗰上次就拍。唔係冇行過啊嘛，只不過就係退，所以先至算係中大特啫嘛。如果唔係普通，如果未退嚟計都係中特。係咯。呢啲車通常都係派呢啲線。頭先我心急得就係呢架 ASU 啊，跟住咧
我唔小心去咗牛頭角，我以為個牛頭角總站喺牛頭角，原來淘大花園嗰邊，我即刻搭翻地鐵過去。我睇咗其他人拍嘅行車片段，我先醒起啊！黐線，我真係大懵啊！ Google Map 定你知咯。係啊。嗱，呢張咯，376嚟啦，16個讚啦，不知不覺。咩啊？其實我從細到大呢架巴士一次都冇坐過，所以3760坐第一次，依家坐第2次。已經一定要多啲搭啊，因為4月27傳授退役，一定要搭多啲啊！哇，唔係啊，買107行 B9TL。唔係218嚟，好似。嗰架107。唔知啊。唔係喎。唉，真係好可惜啊！我朋友冇嚟，佢冇咗，佢搭唔到 ASU， 但佢慘。喂，翻嚟。海虹。屋企講過你係咪？趕住。哇！呢度都有巴士賣嘢。哇！15A 行衣服400啊，藍田冇啊，謝短號。成日都行。15A 成日都行謝短號，但我今朝坐冇搭中咗。你坐唔坐啊？前邊。哦，好啊，唔使坐嘅。咦，你都係巴士迷啊？係啊，我都係撲住呢架車由九龍塘過嚟啊！我又係撲住呢架車由。呢架算唔算特件啊？呢個算啦，我係特登去觀塘，我由機場過嚟啊！哇，機場你諗住？係啊，今朝由車我遊到去機場啦。等我聽咗我媽個電話先。喂，我搭中咗退役巴士，啊！我影埋翻嚟啦。嗯。依家係佢係由牛頭角淘大花園開過去美孚，影全程啊！要啊，但唔使咁快住，好啊，好，拜拜。你本身住邊㗎？我住石山咯。我諗住北河街路青埋，睇下有冇 MV96，因為佢今日行3-1波喺我樓下。15A 成日都行謝短號，尤其是10號，俾你睇下先。尤其是10號啊！
行得最多就係短號嘅10號，全部都揀都成日多啦。基本上全部都係。仲有一個，仲有呢架借短號行86C嘅陳慧影啊。係啊，依一隻短號行15A。我 friend 咧一見到個隻短號對住佢大叫喎，當眾嚇！哦，大叫藍田帽啊！藍田帽嚟嘅。講藍田帽嗰句嘢咯，佢咪喺度對住嗰架車大嗌，嚇死人啦真係！我 friend 成日睇唔起我，所以喺度影。今晚都冇人報，跟住我過嚟。頭先我望 Across Bus 嗰度，佢係寫 dead 㗎。因為佢係睇到晒呢邊款車行咩㗎啦。PC 3996行緊綠燈，3760冇出嚟。3760上次去行3一杯啊嘛，係啊。嗰次影咗搭咗去雲站嗰邊，再搭翻嚟。但我就死唔落車影全程咯，死！我冇咁多時間俾阿媽鬧臭。我媽問咗，我啱同咗我媽講。平石村我覺得呢架應該做全年未啫？呢架做幾多日？應該做半日咯，我諗。係啊。做收藏呢呢架。唔知陣間仲行唔行？如果陣間行，我繼續影，影到佢。我要用 iPad 影，到時今晚翻去真係剪咗佢。呢個唔係影嘅。又識多個巴膠。喂，我想講下我巴膠勁麻煩，係咁成日喺度嘲笑我。係咩？交我。好。往機場巴士有時候有啲嘢。我平時次遊車我都係去機場，因為 A 車我愛車。我睇下我掃下先。因為我最愛 A 車。我呢度。A 車咧有豪華燈。你係咪呢個啊？唔好出事。Yes。唔使往機場巴士咪一陣。往機場巴士咪。at 咗啦，嚟㗎。睇先，好似未 at。未 at 咩？未啦，收唔到。我睇下先。之前我係6014啊，跟住一換咗，就係因為冇流動數據，我就換咗個電話。哦。睇翻先，我呢個冇。同埋我呢排考緊試啊。哦，係啊，你係要考4次啊嘛？我考4日。考咗2日咯已經。呢度轉上去就係我屋企㗎啦。呢度轉上去再轉左，喂 sorry 轉右。揾到啦！我而家 send 個 hi 俾你睇到。見到。真係，我呢個啊。我直接撳儲存得㗎啦，搞掂。我爆過你。你收到啦。呢個我連我朋友我都唔會 send，因為佢睇唔起我。話咩最多算中特，話佢之前影38波行借短號啊，跟住話我係黎廠行有咩特別喎，跟住之後我話15都行借短號啊，15就行城巴借短號，坐過好多次咯，我城巴借短號坐過好多次。唔係呢個係山頂嗰個，山頂嗰個。呢個我通常唔會點樣研究成。ASU 18啊。905多數咪只係行12米蛋嘅，係咪啊？係咯。我影到城巴11米蛋少見啦，我覺得，因為佢唔係喺嗰個 list 入邊。咁我覺得通常如果唔係佢固定派車嘅話，就算少見。咦？3760啊！有睇過 channel 嘅。你有睇過啊？我睇下先。
唔知喎，哇好差喎呢個手勢。你嗰個係咩話？A29啊 A29巴士動態。誒你打，唔好打呢個，你打下邊嗰個，呢個。係啊，你要加埋前面呢個你先揾到。誒啊係要加埋。啊，嗰啲湯有冇好少水啊500ml。就咦打錯。三全部頂！都炸嗰啲呢春嘢啊！32訂閱呢個。OK。以前我嗰個咧俾人刪除咗，以前我都有個俾人刪除咗。嗰個係主像我哋知幾多個訂閱㗎嗰個，207㗎。跟住咧話我未滿13歲就刪除咗。因未滿13歲要刪除。除非裝家長交換程式咯，跟住我又攞我自己第二個帳號裝咗，然後就真係成個冇咗。係咯。真係有病啦。翻嚟你總之唔冧。我連唔出我啲偷我翻嚟先粒叉咩啊？嗱，我見頭先去葵涌，跟住之後上完嗰啲教會之後，見嗱有綠多喺度做啊嘛，跟住之後就即係兩個站我嗰陣時唔諗住影嘅，但係我去九龍塘食完嘢之後，發現仲有時間喎，原來出嚟咁咪影咯。係咯。因為我覺得綠多唔會好少睇。咩？知唔知啊？我記得唔知前日定係咩？佢綠多係行 MV966啊嘛，我影到佢囉柚喎。我影到佢囉柚，跟住之後咧，我又俾嗰個巴鳩小鳩我影個囉柚即笑假喎，影個囉就係影到囉柚啊嘛，我車牌都影唔到喎。而家去邊度食？寧遠街。我搭到美孚總站先到。我就不了因為唔係好快，佢呢個車幾快嘅其實。係啊。25個站先去綠都好啦。綠德25個站。Yes 我最想就係呢架車行53全港最長路線啦，就夠晒影啦，夠晒。咁應該唔止你一個影喎。喂，如果佢唔行53嗰啲款車，有啲咩料報嘅話，冇啊，係啊，有用車限制。係跟住我聽日都出嚟，我聽日就去荃灣如心廣場坐51。我有機會聽日影513我諗住。我都係喎。 513未影過，就嚟去啦。係啊，下個禮拜啊。係啊 ，shit， 要快啲啦！快啲啊，都要。Oh my god！ 我睇下513先。NG 568啊嘛，係咪啊？係啊，聽日聽過話513唔會派8 2X。嗱我嗰個係啊，喺廠度冇出嚟。冇出啊嘛，冇出。NG 568。聽日會行，但係好似唔係行8 2X，多數行港島啊，柴灣嗰度嘅多數咯。哇！之前係682，俾個朋友影到我食屎啊682。特見嚟啊！哇！俾佢影到嘅之後，喺度笑狗喎。笑你係狗啊！然之後即係嗰個諧音啦，即係跟住之後又 miss 咗2次長打行272。我黑嘅，我天生混黑嘅，不過呢個有備而來嘅，所以唔講黑唔黑。唔知陣間仲行唔行？如果陣間仲行嘅話，我搭翻牛頭角。我搭翻牛頭角轉其他車翻屋企。我覺得大概會行嘅，因為佢冇咁早收車啊，一路多需求。只不過嗱，我係知道咧，佢係即係一定會行翻去。我而家就要播嗰個 MV 嗰個，因為佢而家係佢而家行完3一波啊嘛，行完3一波佢又去奧運站，
我唔知佢係咯，要駁佢，唔係即係要駁佢嗰一程係去翻大龍街嗰一程之後，我猜佢而家行幾時？如果冇嘅話，翻歸。嗱，佢而家1827去緊荔枝角站，頭先睇咗落去，啱啱去咗啱啱翻冇耐，即係我上呢架車之前佢啱翻冇耐，跟住之後劉老師呢？又去到即係點講好咧？8分鐘之後一班，我覺得係8分鐘嘅價啦應該。我而家睇下先30，但係如果佢出得車去奧運站嘅話，佢應該會翻返嚟一定。所以就到佢出車位。而家啲班次好滿啊！我數去到發祥街應該，如果係佢嗰架嘅話，所以我應該25分鐘會去到奧運站，然之後石欄街44分鐘。Oh shit！ 影唔到啊，未必。啊唔係，扣咗啲時間。7分鐘一定講唔知。13分鐘。我 friend 個 IG。哦，你做巴士文做咗幾多年？我做咗2年。做咗2年，我啱先做過。行234A 啊？係啊。唔得。個衰人咯，佢去咗自己坐，但唔同我坐咯。有時候我想甩咗我嗰啲好麻煩朋友咧，我都會自己去坐啊，即係帶佢坐，因為佢成日搞我嘛。我都看不到，別穿了，別穿了，等我看看就呢個好似遲啲啊，4月先。4月27啊，27全數退役啊！呢部最遲退役㗎。27就死啦！27就死㗎啦！呢部唉，好慘啊，好慘啊！我281A 啊，行電巴。我懶得影啊電巴，電巴冇鬼用。281A 成行電床。沉咗車。我應該大概對我嗰一區即係深水埗新田嗰邊都算熟嘅巴士，因為我主要喺嗰邊，九龍灣就反而唔熟。九龍灣就知道10號嘅。陣間嚟張自拍啦。有一哥嘅短蛋，然之後。呢度做咩爛咗少少嘅？係啊，俾我整爛咗。上次我仲要俾呢度教隻手流晒血，流得好癲啊！哇！跟住嗰陣時係咪？哦。跟住就
我喺屋企打機啊，跟住就戒到呢度，跟住隻手流血，跟住我即刻打俾我媽叫佢翻去，叫佢翻嚟。呢個官會自己處理喎，打俾阿媽，打俾佢鬧。係啊，斬俾佢鬧。跟住咧，我又攞幾層膠紙封住佢，封住防止自己再踩到。咦？A B C 3 8 8 8 6 8 8 6 8 8 10 12七其實唔知，一啲都下咩？陣間我哋落啊，唔係喎，你哋全部唔係總站落冇嘢。我唔係總站，你係咪總站落啊？我係冇嘢啦都。誒佢都係你哋 friend 啊？唔係啱啱撞到㗎巴士迷啊！睇下呢間屋幾多人影開。我落車嗰陣時應該會做多一次諗呢個 zoom out 工作，因為我覺得呢架車比較罕有。呢架車本身已經罕有，肯定係如果特健指數，你會俾呢架車咩特啊？大特咯，中特、大特定係激特？激特。激特，我查下先。嚟唔嚟自拍啊？嗯？嚟唔嚟自拍？自拍哦，好啊，自拍。陣間先啦，停咗車先。因為陣間我鬆咗手咧，我部 iPad 一跌咧就影唔到啊！我 iPad 唔可以跌，上次已經試過 iPad 跌咗，我 iPad 跌咗，開一下車跌咗，跟住哎呦，我為什麼發抖音？跟住跌咗啊！佢呢個係錄多行一次要用呢個，呢今次係第一次。第一次行錄多啊！係呢架車喺呢年嚟有人通報過係第一次啊！即係近呢一年嚟都係第一次啊！係嗱嗱聲，你接唔接拍啊？啊！接唔接拍？唔知啊？咁我哋兩，佢唔知啊，咁我哋兩個。 send 俾我睇下。陣間啦，陣間先再嚟，你突然間開咗車。你想我影咗啊？冷氣都影埋。冷氣都影埋。梗係啦。我唔會 send 俾我朋友，反正除非佢打嚟問我有咩好影。呢個袋我喺山頂度買嘅，98蚊啊！黐線，好貴啊！會買嗰啲箱98蚊啊！我通常唔會買9巴嗰啲箱㗎，因為嗰啲係好貴嘅，根本係啊，都係好貴嘅。即係除非你係想做到黐心嗰啲巴膠，如果唔係，我就唔係停咗。我寧願嚟咗張啦，黐心㗎，停咗嚟咗張。好 OK，你幾年班定係中一㗎6年班。哦。睇下得閒有啲咩見到嘅影俾你啊！好啊。我相信你應該唔係嗰啲嗰種人啊，係咯。呢部車都好耐啦。係啊。呢個車咧，以前通街都係嘅，依家唔係啦。我有見過咯呢個。我都係有見過冇錯到。之前好耐之前曾經見過係長沙灣道嘅，但係咧我覺得即係呢個車點解可以咁鬼奇怪嘅一個結構，然之後就但係又唔即係唔想去咩唔想坐啦，然之後咧就等到之後就冇，即係之後呢個車上嚟退役嗰陣時先至翻。呢個係我第二次坐。分了2個教室，我們是8個人，不知道對面多少人。沙杯行呢一超都唔係好熟。我這次才給人去算了嘛，然後去旺角回來，我靠，直接遲到了4分鐘。
頭先嗰班巴士迷都冇上車啊！然後沒他哋唔錯，坐了我就急急忙忙地拍一開，然後那個遲到的人上七樓，沒位置了，這樣子。有位置啊，我們班好多位置好嗎？你沒看群裡信息啊？哇，巴士迷真係可以坐。係啊我，們班超級少。我做永遠我自己做到60歲先唔做。我朋友做咗6年都未驗啊！我唔會厭㗎，我對巴士，我對地鐵就我厭。諗得閒就會認。我以前鐵路迷，但係做厭咗鐵路迷，就做咗巴士迷啦。鐵膠做一排，只不過鐵膠都冇咁嘅。有人覆我添，冇咁快開車，冇咁快開車，我隔離開先冇事，安全快，快！你們都不看群信息？去到5樓的話會咋樣？就這裡不是嘞，人家就是喂比你們喂，嗨，喂，沒有啊，我們喂是7樓的。我講音啊！喂，嗯，我就說你們那麼慢，以為你記得。搭中咗雞啊！搭中咗其實你這樣，如果你我頭先諗住行6多啊，你就不用扛死。係啊，行6多啊，牛頭角到美孚，ASU PC 3996。係啊，係有個巴士迷同我講啊，我先至知道咋，跟住我即刻衝去牛頭角啊！沒來，然後來了。好彩我上下 course 係 S， 我都講唔到。係你自己個定係你屋企人嚟啊？自己一個。我同張正浩解散咗啦。我我同阿張生已經解散咗。在利益上，12號是誰？哇！真係勁！答中咗。我知佢，我同佢講，我知佢今日行6多啊。就沒有啦，還有3996今日行6多。咪查嗰個 L 礦物啊？你咪查咗 L 礦物啊？係啊。沒有了，然後還有男孩子2個，一個是那個外國人，一個是哇！終於坐到啦。我看我拿飯我都想坐。我拿了。石硤尾村尾啊，第20組，總共25個站。補習啊！我飛我要補習。你頭先報星期6日都要補習啊！屌！真係㗎？真係。係啊！唉星期6日都要補習。以後啊，得閒必須要補。得唔得閒都必須要補啊！得啊！搭緊車啊，準備翻啊！係啊！石硤尾都冇啊，咁食咗麥記，唔係好搭緊車翻嚟，因為我同朋友九龍城食啊，九龍塘啊，唔知啊，佢哋話去九龍塘食啊嘛，係啊，無聊到我唔到佢爆咯，冇乜嘢食。我依家喺元州街北河街，喺深水埗啦。最開心好啦，但我唔中意食貓你那麼容易今日玩成點啊？今日去成點啊？你嗰學校活動？可以啦，今日玩咗個玩籃球機。哇，都幾好啊！好彩你玩。再下一個站要落車，你下嗰站落？再下嗰站即係盈田間。哦。得我自己去影咋，張生唔影啊，我自己去影咋。今日搭咗咩 A 車啊？ A43同埋 A41。有搭 A43啊？佢上北區啊嘛。佢今日嘅行程係首先係坐20先咯，跟住再坐
再坐33A，跟住又再坐278X，跟住又再坐 A43，唔係 A 車咯，跟住就。你補咗搭未啊？佢上次係咪真係有話我啊上次？唔知喎。哇！你落車啊？唔使。唉，我聽到你同邊個傾偈嘅？我巴士迷啊！巴士迷啊！邊個巴士迷啊？一個男仔。唔知啊？嚇？我問佢聽日去，佢話我問佢聽日去邊度，我問佢聽日去邊度，佢話聽日去影 NG568我。佢話我聽日去影 NG568。568，我都想影啊 NG568。即係大特堅啊！佢今日冇出車啊！我查咗 AirPod Bus 啊，佢今日冇出車，係啊成日都冇出過車。PC3996都係而家先出咋。巴士迷講話，邊個啊？我聽我嗰啲巴士迷講話，尋日壞咗車啊！放音啦。最後一架歐盟4嘅。真係啊！係啊。最後一架。我 cut 線先。上次幾誇張，上次因為我坐一個阿叔嘅後邊，跟住咧我個 friend 又一直喺度講埋啲粗俗笑話，跟住我又開咗擴音，跟住俾前面個阿叔鬧，跟住我即刻收線，我即刻收線。唔係咁，你開擴音聽咪得咯，基本嘢嚟㗎啦呢啲。係咯，開擴音嘈到人啊！你知就好啦。平時開擴音就係因為驚聽唔到，即係驚聽唔到啲 friend 講咩。戴耳機咯。又係喎，戴耳機先聰明。但我驚有陣時自己唔知講嘢有幾大聲，都會俾人鬧啊嘛！講嘢太大聲都。跟住我即刻收線啦。有一次咧，即係31號嗰陣時咧，我係我坐緊118嘅，跟住咧我又喺上層度企起身，跟住又俾個車長話，跟住我真係好驚。做好自己本分啦。係咯。所以我有陣時喺車度係唔敢同人講電話嘅，有陣時係。你仲有冇機會過海咧？有得問啲嘢。係啊。希望仲希望都多一次過海。我希望佢行過海線。問啲啦。如果係，就算係都會動物園。係咯。過去或者行多次42C 或者 X42C 都得，有行過佢有行過，或者40都好啊。我最想佢行671翻我屋企。冇可能啊！冇可能。 671就冇可能。冇可能，又唔係冇可能啊！咁問咯。好難講。佢冇自軌跳過去。跟住佢行完佢嗰日行完43之後就過去另外一個總站度行31。冇啊，都係行呢啲士多，呢啲都唔算話特別特。多數都係荃灣啊、青衣啊、牛頭角呢度嗰啲嘅。綠啲都係間唔中跳啊嘛。間唔中跳去綠啲咯。都唔係間唔中㗎啦，都算特別嘅，都算中特大特。
咯。激突就未講嘅。跟住聽日咧，我同我 friend 同埋另外一個人去影 NG568，跟住我整蠱。聽日未必出車喎。 NG568，係啊，聽日未必出車。我聽個 friend 講話，聽日就一定唔會行82X。未必出車添，星期日。又係。星期日。歐四、星期日通常好少。好少出車。你星期一至六反而多啲機。因為有陣時我屋企講電話，我都會開擴音，就成日俾我媽話我嘈。有耳機咪戴耳機咯。就算冇耳機咯，叫我媽買又唔肯買。唔係都好多平嘅選擇嘅。係咯。跟住仲有一個閘，希望唔好咁快啊！希望佢唔好咁快熄車就好。熄車或者到總站咯，唔好咁快。實唔會咁快㗎啦，站站都有人上。唔係總站咁，俾佢睇下佢幾時熄車咯，希望佢唔好。6。如果唔係唔可以影。得。雖然可以影咗。哦，得翻咁少站咋？哦。到啦，有長沙灣。我仲諗住仲有荔枝角啊嘛。呢個幾個站啫。係咯。轉出去都係。我繼續等呢部車啊！我影到佢翻廠啦！我影到佢翻廠，我先肯走喎。我覺得佢會食飯，唔知係咪佢係咪頭先嗰個車上嚟？啱唔啱？頭先個車上嚟啊！知道頭先嗰個就應該都食飯。我懷疑佢食咗啦，咁夜。6分鐘，跟住之後23。個淡仔喎。如果佢繼續揸下一班就1950。嗰個應該都係下一班啦，我都可能去翻下度。依家長沙灣經，跟住長沙灣長米街，跟住就總站。如果繼續行，我繼續影到去邊度先睇下，到時收落個電話先，唔得人以為漏咗。所以我哋次出街，我係搭巴士，我都孭埋部 iPad 出嚟。我聽一個巴士迷講話咧，下層嗰邊嗰個引擎係好嘈嘅，下層後排嗰度好嘈嘅，爆炸聲咁滯。376咁樣嘈，呢架冇咁嘈。係啊，376咁嘈啲，但上層車頭又整好鬼多。冇出車啦。唔出啦？唔知喎，應該星期一會出嘅，星期日就一定唔會啦。星期一我放早，我仲可以勉強。星期一應該行到16號嘅，但係佢睇下佢行咩咯。佢如果行又係行嗰堆 M 字就無聊。行嗰堆 M 字無聊，跟住行其他地方。復古即係跳唔跳得翻42C或者 X42C 啦最好。係啊，希望啦。唔係啊，三場水上過去荃灣。我去荃灣啊，青衣就為咗影呢架車。咦唔係喎，16號星期一已經係16號喎，即係佢行嘅星期一就冇喎。呢架唔係啊嘛，3360先係啊。係啊，3360係。哦，咁即係。行埋星期一就死㗎啦。行埋星期一就死㗎啦，3360。牌咯，睇下佢續唔續牌咯，不過都問啲。4月27號退役。
又係咁退都知啦，應該唔會做。主要係難維修，成日壞車又難維修。如果唔係好多好似依或者腰咁樣繼續做埋。單層嗰堆就冇咁快退嘅，因為9巴唔夠單層。而家又未知佢會唔會買多啲單層。係咯，單層嗰隻雞啊，雙層雞就脆嘢啦。希望佢買200mmc 咯，或者可能200 EV 咯。冇賣俾阿丁，真係冇賣。再前啲嘅長沙灣嘅應該。仲有一個站到。係咪？跟住長沙灣經之後長麗街啊嘛。跟住到啦，上埋橋。就美孚啦，我睇佢再行咩？其實都係6D 㗎啦，冇其他選項啦。係咯，都係6D，我翻牛頭角咯，6D 就我翻牛頭角坐翻嗰個乜嘢啊？冇可能跳到其他㗎啦，已經都。呢啲有限制啊嘛。係啊，路線唔係自己唔係任揀啫嘛。咁唔係任揀，但係你有柯打可以用嘅，你架車冇限制咪得咯。係咯，有限制就即係好似117咁樣，你跳邊度 X 都冇所謂啊。你行得到都得㗎嘛。你而家歐4嚟㗎嘛，歐4行唔到㗎嘛，有啲地方。嗱，260咧就冇可能行鐵甲㗎。除非你，因為咧，我上次除非你好似城巴咁樣513咗去玩 P8咁啫，或者玩79咁啫，即係亂嚟嘅啫。係啊，跟住我上次係就好少亂嚟嘅。我上次係咩咯？我上次坐260坐中咗鐵甲喎，260行鐵甲啊。260。去赤柱㗎。好少行鐵甲㗎，多數都係謝短號、EVO 400。中小特咯。係咯，中小特咯，大特就呢啲咯。係啊，呢啲中大到啦，差唔多啦。係咯，到總站啦。總站。我繼續影你。希望冇咁密色牌，搭啦，翻。我繼續搭啊，都係6D。在咁嗰兩個都算係少車手，起碼唔係6車，又係有啲輕微嘅事情。如果6車真係嘔啊！我唔再食嘢咯，翻屋企先食嘢。你如果係 AS 碌車碌到你戳到你嘔。係啊，就算我繼續行都得行6多㗎啦。應該係睇佢扭邊個坑就知，應該6多㗎。肯定啦，唔使諗啦，肯定行6多。本班車已經到達美孚，請各位乘客落車，多謝乘搭6D 線。We have now arrived at 美孚。我冇理由再坐鐵甲㗎嘛，鐵甲冇好影嘅，鐵甲又未退役。唔係唔好影，睇下佢行咩啫。佢行你今日咁樣有40嘅，雖然我都想去影，但係太遲。啱啱好同呢個調轉方向。幾多點啊？你睇翻個 course 咪知。我驚我撥落去之後嚿嘢跳咗。我影埋回程，2張相載晒去。嗱，睇佢拍邊度啦。應該都6多㗎啦。係咯，我以為拍6C添喎，6C。6C。嗰時九龍城碼頭。帶咗人影㗎啦，帶咗人衝過嚟，唔會6C。6C 咁多車。6C 咁多車有排都唔開嘅。呢度樓係咯，我都話啦，係6。真係6多啊！係6多㗎啦。仲要一架車都冇喎。
咁我陣間繼續影，我喺度等。架車都冇人。我喺度等嗰陣間繼續坐。扭唔到啊！呢個位，扭唔扭到？扭唔到啊！扭到嘅鏟波，鏟上路膊扭到嘅，佢係咪都要扭噶啦？如果我真係喺呢個遊戲度揸車咧，我就會到褪後，褪一褪後，再鏟入去。鏟路膊噶啦，應該睇佢樣似。係啊，鏟路膊㗎。鏟唔到喎。褪車。係啊，褪車。佢嚟到呢度褪車，冇理由鏟上路膊㗎，危險駕駛啊！到時俾人告。咁又唔係嘅，佢褪得唔夠，好似夠唔夠啱啱好。係啊，褪翻位就啱啱好。咦，冇晒巴士迷啦已經。嗰個咪影緊相啊！嗰個係。好，巴士總站多謝乘坐。冇留嘢，冇。好，到啦，靚。你拍上？我拍上層啊！我繼續搭啊！佢都係行6度㗎啦。我繼續坐啊！個車就冇得牌影牌啊！